似啲高齡人士咁樣咯，啲高齡人士會接收到我哋正常人麻瓜接收唔到嘅信息㗎嘛。高齡人士咩？我翻嚟啦，我哋三口組啦，見面好啦。我哋上次嘅話題咧就係旅行啦，咁啊好明顯意猶未盡啦。係冇錯。咁我哋今日繼續旅行啦。好，咁將個波咧又交俾廖師傅啊，60個地方嘅旅行專家。嗱，咁我又想講下咧，我有個好特別嘅體驗。呢個咧即係可能即係成日講氣場係嘛？即係咩叫氣場咧？就係真係嗰啲人嘅大家集體嘅思維、潛意識。同埋嗰個我哋叫當業力啦，咩都好啦，係咪？咁啊做咗喺度咧，其實大家如果真係覺得間屋啊有啲咩問題，其實會完全 feel 到嘅。因為呢樣嘢點解想咁講咧？就話我上一次去波蘭奧斯威辛集中營係啦，咁呢個係咩咧？就係即係我都係聽嗰啲導遊講嘅啫嚇，我都唔係好記得㗎啦。anyway 就係其實咧喺德國嗰陣時大戰嘅時候咧，二次大戰咧殺最多人嘅地方，係超過100幾萬人嘅，係喺嗰度嘅戰犯啦，係啦，即係個戰俘啦。咁咧其實一入到去咧，真係好 feel 到嗰種陰氣，即係如果用陰氣呢個字咧，係啦，咁啊真係嗰度就原來真係，因為我以前即係未學原來之前就冇特別呢個感覺啦，係咪？咁但係一去到咧，咦，原來真㗎喎呢樣嘢，係點樣嗰個位置，個陰氣咯，你覺得有少少毛管動啊咁樣？有冇血管發熱㗎嘛？頭痛我就冇頭痛嘅，可能我頭衫因為係凍一凍都唔係嘅，真係好熱㗎喎，曬到咧，係啊，着短袖衫短褲喎，淨係，但係個完全係感受得到，就入到去咧，真係感受嗰種怨氣，好凄慘，同埋真係嗰種即係孤獨嗰種咁嘅感覺。我唔敢去啊呢啲地方。呢個係一個好嘅體驗嚟嘅。但我 challenge 下你先，會唔會因為你係知道咗嗰個地方，所以咧你某個潛意識裏邊咧就幫個身體 generate 咗一種？呢個都有可能嘅喎，呢個係。如果你唔知，即係譬如呢度咁樣啦，你咩感覺咧？呢度好正咯，呢度幾正係咪先？我哋其實向住大海㗎，因為大海背光，所以我都係影咗後邊㗎咋，好正啊呢度，係啦。冇問題嘅呢度，呢度係真係冇問題。你而家有冇見到嘢啊？見唔到嘢咪即係冇嘢咯，係咪？係咁啊，講下你啦，你自己去過邊個地方俾你感受最深咧？你講緊旅行嘅地方，唔係講緊鬼故啊？你可以講鬼故，講你上次講完個鬼故，你有第二個鬼故可以再講嘅。其實，但係我唔講鬼故住，我講下感受最深。你頭先係正經毛嚟㗎嘛？不如講咩？講豔遇啊？冇啊！空姐冇豔遇？冇啊！我冇。開一集嚟講，開一集係嘛？係啊，咁嗱，我感受最深咧就係去一個 Kathmandu 啦，加德滿都係。咁我哋去嗰啲地方咧就係空姐啊嘛，即係我哋約埋一齊去食嗰啲間好靚嘅大餐啦。冇錯。但係咧一出到去咧，即係嗰啲大眼廟嗰度，你有冇去過啊？加德滿都啊，冇去過。出邊咧就即刻係個地下嗰度咧係有啲人好似乞衣啊，又或者唔知佢係咪死咗喺度，係有烏蠅嬲住嘅，即係個感覺上咧好似即係好貧富懸殊得好嚴重咯。即係我第一次見到，同埋有見過去印度嘅時候見過燒屍嚇。但係唔係特登上去睇嘅，其實我唔想睇。但我哋經過，我哋去嗰個喜馬拉雅山嘅山腳嗰度行下啦，諗住經過唔知邊嗰條河啊，未必係唔知咩河嚟嘅，未必係恒河。咁但係咧，佢哋咧就已經喺度有嘢喺度燒緊啦。跟住我就諗起咧，以前Brad Pitt 咪有套戲嘅《搏擊會》啊，有冇睇過啊？你哋嗰個年代㗎嘛？係咯。冇啊，可能唔係我年代㗎喎。我睇 F1 咋？係啊，番梘係點做啊？點解啲人會發現番梘係可以做到啦？但係以前啲人喺個河嗰度燒咗個屍體啦，然之後咧啲有嘅脂肪啊嘛，然之後咧就流到去個河嗰度，跟住個河嗰度咧好乾淨喎。係啊，即係就唔知點樣形成咗啲番梘啦。係咯，咁樣所以我就諗起呢一樣嘢啦，即係原來其實貧富懸殊得好嚴重，之後嗰陣時就覺得哇，食啲咁正嘅嘢咧，好似有啲慘咁喎，對於佢哋嚟講。但係你印度咧，我想講印度其實好危險㗎嘛。係啊。咁你哋係有啲咩措施保護自己？因為印度係好變態嘅地方嚟㗎，好易肚痛啊。係啊，我肚痛。食錯嘢肚痛啊，成日強姦人㗎喎。係啊，成日強姦。咁我哋出街嘅，我哋都會幾個女仔一齊出街。有咁靚女添啊！跟住我哋幾個女仔出街。係咯。有啲相熟嘅篤司機咧，我哋就會喺門口度等我哋。咁佢哋知道係我哋係公司嘅，咁佢哋就車我哋去買 scarf 啊，去食嘢啊咁樣。冇錯。之後咧，咁我哋
幾個人一齊出去咯，唔會自己出去。但係我哋去到啲商場嘅時候咧，會真係有啲細路走埋嚟同我哋影相咁樣，因為佢哋比較少見。同埋相熟司機好緊要㗎喎，即係可以你求其 call 下車，嗰架車唔知載咗去邊。係啊，我哋可以咁㗎嘛。出去相熟司機啫，我哋翻嚟都係求其司機。哇，好大膽喎！真係有武器在身嘅，會唔會帶定啲？有冇喎？咁有冇聽過一啲case 係真係？我哋啲同行係真係喺印度攋個嘢喎，有冇啲咁樣嘅經驗？咁有冇嫁咗俾啲印度人就有？哇！嗰啲好有錢嘅，全部都一定係超有錢嘅班嚟嘅喎。種姓嘅人啦，係啦，即係你係空姐就嫁咗俾印度人。係啊，原本嗰個係乘客嚟嘅，坐喺 first class 嘅。原本應該係呢啲啦，我估係呢啲 case 啦。哦，印度。我冇 serve 過 first class， 所以我冇呢啲機會。OK， 又去翻啦，廖師傅頭先講緊嗰個集中營啦，嗰啲除咗你話好感受得到，仲有啲乜嘢感覺啊？即係同埋會唔會對你嘅玄學有啲啟發咧？有冇㗎？啟發就係講緊咧，頭先講即係嗰個我哋叫念力啊、業力嗰樣嘢啦。其實就講緊即係個家族嗰個業力啊。因為有時咧，其實我哋睇嗰個八字咧，點解？咦？可能我同你假設同年同時生，點解會有啲嘢係唔同咗咧？理論上如果用八字排盤啊，我都知阿 Paul 而家研究啲八字喎。唔講研究，係啊，純粹你要分享下呢啲，唔係一陣分享下啲 AI 點樣去解呢個八字喎，其實係 OK 嘅喎。頂爺個仔咁係 twins 嚟㗎嘛？係啊，即係同一個事。我係想問呢個問題 ，twins 點樣搞？點解會有啲情況係有啲唔同咧？係咪？咁當然，但 twins 再講啦，下一次再講有機會。咁啊就係話，其實好多時咧就係可能嗰個第一就係生長嘅環境唔同啊嘛，係咪？即係個氣氛圍嘅環境唔同。咁另外就係我哋所講家族業力就係佢爹哋媽咪，佢個上一代、前一代、再前一代，咦究竟積咗幾多福俾佢呢一代嘅人？其實要靠我哋叫咩前人種樹，係咪？種成糧係啦，冇錯啦，其實咁嘅意思。咁所以呢個咧，其實係會影響好多嘢。我相信嘅，我相信因果嘅，係冇錯。即係所以我就諗到就係，咦係喎，其實嗰啲後人其實係有福嘅。有福，即係意思點解咧？即係佢雖然係經歷咗一個好凄涼、好凄慘嘅一個時刻，但係調翻轉咧，因為佢經歷咗啲咁差嘅嘢咧，其實如果啲後人嘅話咧，其實就相對嚟講就唔會經歷呢啲嘢。係咁就真係會咁樣，因為頂咗啦嘛已經。咁會唔會最差嘅嘢啦嘛？會唔會係最差係因為佢再之前係更差？係啦，所以令到佢，所以佢就要領咗嘢，係啦，我還咗，但係還咗好多㗎啦嘛。如果去到咁惡劣嘅環境，還咗好多，佢後人咧反而就會好多。因為我聽過一個講法咧，創傷咧係會帶咗落基因。就係呢個意思咯，即係家族業力咯，就係話，即係可能你上一代、再上一代，可能你係唔知道嘅。咁嗰啲就係一路imprint 咗喺你個 DNA 度嘅，其實係會咁樣嘅，真係咁樣。係啊，即係我越嚟越相信呢件事咯。即係要真係要尋翻個根，你先知個情況係點處理啦。有時係，即係明明一樣，或者係報完個角啊，做完啲嘢，咦？點解會有唔同嘅結果咧？可能就係咁樣啦。咁呢個就複雜好多。因為你要而家積福咯。哇！而家我哋嗰啲話題係可以咁樣傳，因為咧，如果你講開玄學，即係嗱，我本身係基督教底嘅，基督教底係啦，因為我由細到大啦，咁啊純粹由細到大咧，咁如果你問我係咪真係信咧，咁其實我亦都可以咁講，因為我由細到大係被 install 咗呢個系統啊，咁我用呢個系統嘅角度去睇。去評論翻我自己咧，其實喺某個位度，其實係我係信咁，但係咩嚟？即係你明啊？係咩嚟嘅咧？咁所以點解你話外國咪開始話幾多歲樓下嘅小朋友係唔可以接觸宗教？因為驚佢被 install 咗啲宗教嘅嘢，你就自然即係你個女被 install，阿媽係好靚嘅，咁佢咪由細到大都覺得阿媽係好靚嘅，係啦，佢被蒙蔽咗隻眼啊嘛，係啦，即係你 install 咗樣去最底層，洗腦咯，洗腦，由細開始洗腦，即係會咁樣啦。咁但係咧，我開始譬如了解多啲人體健康啦。咁因為譬如基督教或者哎呀死啦，成日講基督教添，唔係啊，我講宗教啊，即係成日都會話迷信啊，好多都係迷信啊，即係你玄學都係成日俾人講你迷信啊。我覺得我自己都幾迷信。係啦，其實迷信呢個 term 大家點樣演繹咧？咩叫迷信咧？你係咪迷信嘅咧？我覺得我都幾迷信。但係迷信係好 negative 嘅喎。但係我又好相信科學喎，又好相信玄學喎，但我又覺得玄學係 from 量子力學喎。咁係咪迷信咧？係。咁你嘅迷信就唔係 negative 咯喎。唔係 negative。咁個迷點解咧？
咪自己係沉迷，中意咗沉迷咗啦，即係你中意咗沉迷咗。係啊，我中意嘅。但係正常迷信夠咯，迷信係 negative 噶嘛，即係話你信埋晒一啲咧唔應該信嘅，即係話你唔好咁迷信啦，冇客觀嘢嘅，你自己偏埋一邊嘅。咁但係廖師傅做玄學啦，你都應該成日俾人話你係咪迷信㗎？咁你嗱，我就唔係迷信嘅，我亦都唔到又迷信嘅，我就好邏輯嘅。其實我個人咧，咁我自己一路學咧就係點樣做咧，就係一路學唔係一路測試咯。即係我因為都跟過唔同嘅師傅啊嘛，喂，你教呢一招，咁咪試下呢招咪得咯。咁你招唔得咪同佢講，喂，呢招唔得喎，點解？咁佢解得到，咁咪通到，咁我咪知道，原來係邏輯性嘅嘢嚟嘅，就唔係話求其呢度擺棵樹，嗰度擺棵花，嗰度擺棵草，咁點解先得㗎？都有個原因㗎嘛。咁你解釋得到，咁我咪覺得 OK 咯，同埋真係有效果。因為有好多方法噶嘛，即係我哋講擺陣、佈陣啊各方面嘅時候，有好多方法噶嘛。咁咪試到邊個啱到自己，每一個人都可能唔一樣嘅。咁我哋要咁所以我覺得係，就算係即係你話 so called 迷信，但係都會試唔同嘅方法咯。即係冇一個標準答案咯，係啦。即係因為有啲師傅係有標準答案噶嘛，即係一定係咁 A 就 B， 唔係就 C 咁樣噶嘛。OK， 係啦。即係我就反而係咁樣嘅方法咯。我解讀現代香港人講嘅迷信咧，就係。簡單講就係一啲佢哋認為唔科學嘅嘢就係迷信。咁香港人嘅唔科學咧，嗰個科學咧嘅定義咧就係 pure science 嘅。係啦，即係你嗰樣嘢係要從你都係讀數學㗎喎，我係 pure science 係啦，咪就係咯，係啦，係咯，即係理科人嚟嘅。係咁所以咧，其實係好被理科去鍛鍊咧，嗰樣嘢係你要重複可以發生咧，先至係科學咯。因為我做指紋咧，都俾人話迷信嘅可以。即係話你嗰樣嘢係嘅咩？你佢係會問點解啊？你解釋嚟聽下點解啊？冇錯。咁但係好多時係就認真説啦，光速點解係呢個速度啊？喺地球嘅時候呢個速度啫，可能去到第二度唔係呢個速度。係，但係其實好多時去到最底層冇得點解喎，係發現我哋發現咗一個咁樣嘅邏輯，因為 A 就出現 B 啦，所以我哋係。但係喺香港學pure science 係好基礎呢樣嘢咧，係大家都會覺得係要符合到科學嘅一個邏輯先至等於唔迷信。冇錯，即係你講開就係話科學數學咧，我成日都即係講，我唔知係咪真㗎，即係因為我唔係真係數學專家。即係你講1+1等於2呢樣嘢，其實係好難 prove 㗎喎，講真就係。但係你覺得有冇科學根據？即係好多人就依家諗住一學由細到大都係咁㗎啦嘛，唔會再質疑呢件事㗎。但係係咪好似當初都搞好耐先至證明到1+1真係？哇！你講呢啲我要諗，我要撈翻出嚟。數學都有多 assumption 嘅。係咯，咪就係咯。係啦，1+1嗰啲係 natural number， 即係自然界會出現嘅數字嚟嘅。其實就係定義嚟嘅，有啲話係。咁當然1+等於2，咁你要 base on究竟係用緊咩準則啦？係啊，係啦，即係就係咁嘅意思咯。所以即係有時講迷信啊、科學啊，就係咁樣，就係咁。咁但係我個人覺得，當了解咗呢個，譬如我了解多啲健康嗰啲啦，即係人體嗰啲咩結構啊嗰啲，已經係覺得哇，完全超出咗。即係超出咗一個好 mechanical 嘅諗法，其實係好複雜，好刁鑽咁樣啦。所以我成日有陣時候俾人 challenge 話係咪迷信啊？譬如指紋，咁我會講一個例子嘅，就係喺收音機未發明之前，如果已經有電波存在，而你有部收音機收到，咁點解你會聽到嘢？我聽唔到嘢嘅，因為佢冇收音機嘛。哦，又係。只不過係你一個接收器，接收到一啲大家都未揾到嘅頻率的時候，人哋就會覺得你係迷信咯。即係我個概念咁，所以其實係會唔會係呢個世界、呢個宇宙就好多嘢存在緊？係。而你係冇辦法接收到，所以就 base on你識嘅智慧咧，就話呢啲人接收到嘅人其實係迷信。係。即係我自己嘅諗法係咁樣咯。即係好似啲高齡人士咁樣咯，啲高齡人士會接收到我哋正常人麻瓜接收唔到嘅信息㗎嘛。高齡人士咩？高敏定高齡？高齡人士即係有陰陽眼啊，又或者係靈媒啊嗰類。OK。高齡人士，即係佢就係裝咗個收音機啦。做乜話我咧？無啦啦話我高齡咧？裝咗個收音機，有高個 spirit， 好高維度，係咪？好高維度，係啦。咁我哋講呢啲話題，唔知會唔會俾人話咧？如果話嘅話，你即係話我哋啦，係啊，增加我哋嘅流量。唔該晒，好，下次見，拜拜。